大家好啊！咁最近網上嘅熱話呢，就一定係呢單啊，信用卡 KOL 小施用1.3億元呢，就去購入呢個凱旋2特色戶啊！咁有好多人呢，就都話呢，冇可能啊咁樣樣。咁我啊即刻 search YouTube 啊，各大小頻道嘅 KOL 呢嘅 YouTuber 啊，咁對呢件事嘅評論係點呢？咁發覺大多數嘅分析呢，都係偏向嘅，話佢呢就冇可能。咁只有一兩個呢，就話有可能嘅咁樣樣。咁不過呢，大多都講唔到個重點啊，就係佢用乜嘢方法去揾錢呢？咁點樣揾錢呢？咁條數又點樣計出嚟呢？咁樣樣。咁小弟梗係唔會100% 咁知道個真相啦嚇，就去做其他嗰啲嘢揾錢有可能嘅，咁但係唔知啊。咁但係我哋可以去透過一啲嘅營銷嘅理論相關行業嘅數據同埋知識呢，就去分析下究竟佢最大可能係點樣去經營佢嘅生意，點樣揾呢筆錢嘅呢？咁樣。咁首先睇下佢嗰個4大社交平台嗰個數據係點樣樣啦。咁Facebook 追蹤人數呢就有49萬嘅，咁IG 呢，佢嘅粉絲人數呢就13萬零啦。咁 Flash 呢，佢嘅粉絲人數呢就有3萬嘅。YouTube 佢嘅訂閱人數呢就有940人嘅咁樣樣。咁你就咁睇呢啲數據啦，好似哇好普通啫喎，個 YouTube 頻道直頭話可以連個盈利都冇啊，連盈利資格都冇啊，因為你要有訂閱人數1000人呢，你先至可以開啟呢個盈利能力嘅。咁個 Facebook 呢，就過百萬追蹤嘅人呢，就都有啊，大有存在啊。咁但係呢，佢個 Facebook 係得49萬咁啊，中規中矩啦，唔算多唔算少咁樣樣。咁佢個 IG 呢就有13萬粉，13萬呢，個 IG 有13萬人數呢，其實係屬於中型偏少嗰種嚟嘅嚇，即係中型 IG 偏少嗰種規模嚟嘅。咁睇翻啦，佢嗰個廣告收入呢，即係你就咁單憑呢啲咁嘅數據，佢個廣告收入呢都唔知夠唔夠去開飯啊，夠唔夠去交租啊。咁就算俾埋啲業配你啊，咁嘅訂閱人數呢，咁業配都唔方會俾得多錢你啦。咁係咪好似好衰啊？好差嘅啲數據，表面睇就係、表面睇呢啲數據係好似好差，好似冇乜可能咁樣樣啊！冇邊有可能賺幾億啊？賺億幾都冇啦。咁但係大家千祈唔好睇個表面。咁呢，以我嘅估計呢，小施用嘅其實可能係叫做網站聯盟行銷啊。咁簡單啲講呢，就即係將啲流量呢，就睇完我個貼之後呢，就將啲人轉晒去嗰個商戶嗰個平台嗰度，然後就直接消費咁樣樣。咁而呢種嘅聯盟行銷呢，講求嘅呢，就係一種叫做轉化率嘅嘢。咁即係你嘅瀏覽人嗰個人次呢，就轉化成為商家消費嘅人次嘅成功率啊。咁你話喂，屌你又話講啲咩人哋唔知嘅嘢咁啊？聯盟行銷人哋都講咗啦，即係轉介人抽佣啊嘛，咪講咗咯咁樣樣啦。係啊，佢講咗，咁佢講唔講到呢個聯盟行銷最講求嘅咩啊？轉化率啊嘛，係人都知啦。咁你又話係啦，人哋又講咗轉化率。好啦，咁個轉化率係幾多先為之好？一般係幾多呢？冇人講過㗎啦。以我所睇就冇人講過，佢哋唔會知嘅。咁一般 IG 嘅轉化率又係幾多 ？Facebook 轉化率又係幾多呢？咁樣冇人講過。點為之好啊？冇人講過㗎啦。有可能有㗎，可能我揾唔到。咁你如果大家有見過、有睇過、有揾到嘅，係麻煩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咁我又點嚟呢？咁樣樣啊，唔好話。得閒呢，你哋就去睇下多啲雜誌啊，唔好淨係識上網睇啊。其實有好多雜誌佢哋嘅資訊呢係唔會放上網嘅，你上網係睇唔到嘅。就算要睇啊，都可能係要俾錢訂閱佢哋嗰本嘢，訂閱佢哋個電子版，你先可以睇到嘅。咁而有啲唔係咁特別嘅資料呢，其實係冇人會刻意特登公開出嚟放上網嘅。即係除非係一啲好爆嘅新聞，咁啲人可能會睇到一啲收費嘅電子雜誌呢，就會將佢呢就copy 出嚟擺上網嘅，即係其實叫做翻版啦嚇，翻版資訊。咁另外有啲呢就叫做
行業嘅資訊啦。咁呢啲又係咧，你係喺上網係睇唔到嘅。即係簡單啲講啊，例如一啲行業啊，譬如地產咁樣樣。咁啊，地產佢哋嗰啲回傭啊，點樣玩法咧？點樣合法地回傭俾嗰啲客咧？咁樣樣。咁啊，點樣可以透過啲客又揾多啲錢啊，揾多啲生意翻嚟咧？咁呢啲其實你上網完全睇唔到，啲人係完全唔會話俾你知嘅。咁嗰啲咩地產界 KOL，佢哋都唔會話你知嘅，傻嘅咩講咗出嚟，或者係斷自己咪度。咁有啲咧，其實有啲資訊咧，其實又唔係話咁秘密嘅啫，只不過佢哋覺得係唔需要講，亦都唔會講咁樣樣。就譬如呢個轉化率嚟講啦，咁啊，其實你咧身邊咧，如果有啲相關行業嘅人呢，即係做電子商貿嘅行業啊，叫 e-commerce 嘅人啦，咁啊一啲做 PR 啊、做 marketing 嘅，佢哋一定係會知道。咁其實你哋同佢去飲下酒啊嘅時候，你吹開水咁，其實係咁以講下就知道噶啦，即係大腳提下咁，你就知道嘅。跟住你咪打個電話俾人問下，喂，你上次講過啲乜嘢呢？其實嗰個係點㗎？咁佢咪當吹水咁話翻俾你知啫嘛。咁呢啲又唔係咩秘密嚟嘅，個轉化率幾多呢？咁我而家同大家講，咁啊一般呢 Facebook 嘅轉化率呢，大約就係2% 到5% 到啦。呢個係講嘅一般啊，即係做一個平均嘅統計咁樣樣去計，大約你個轉化率係2% 至5% 到啦。呢個係咩嚟嘅呢？呢個係話即係話每1000個人啊瀏覽你嗰個 Facebook 嘅時候呢，就會有2% 至5% 嘅人呢，就會成功去點擊嗰個條連結啊，去到去商戶嗰個平台，去到去消費嘅。就譬如我要買個豬扒咁樣樣，我去咗個 Facebook， 跟住點咗你個豬扒咁樣樣，然後就去咗嗰個豬扒供應商嗰度就買咗佢個豬扒啦咁樣樣。咁每1000個人呢，有2% 至5%，即係大約20到50個人呢，就去買咗呢塊豬扒啦咁樣樣。咁啊呢個豬扒供應商呢，我就每塊豬扒就俾翻5蚊你咁樣樣。咁你譬如當你有50個525，咁你就會有250蚊啦。咁你就呢個就係你嗰個Facebook 嘅轉化率啦。咁啊大約2% 至5%啦，平均一般嚟講。咁點為之高呢？如果你個轉化率去到10% 咧，就為之高。咁點解唔係6%？咁其實講緊嗰個係一般嘅轉化率，2% 到5%。咁其實你去到6啊、7啊、8啊呢啲咧，都係屬於一般，比較係一般裏邊嘅比較標青少少嘅啫咁樣樣。即係點為之高就10% 或以上就為之高啦咁樣樣。咁高就唔係話最好喎，有啲叫做優秀表現嘅喎。即係可能萬中無一萬個 KOL 可能先得一個先可以做到嘅優秀率就係13% 啦。即係可能你有1萬個 KOL 先有一個咧先可以做到13% 呢個咁優秀嘅轉化率出嚟嘅。講緊 Facebook 啊，咁而可能喺1萬個裏邊有9900個咧，都係即係9900個咧都係做緊2至5% 嘅啫咁樣樣。咁可能1萬個裏邊可能得100個先至可以做到10% 嘅啫咁樣樣。咁呢個大約嗰個分佈啊，嗰個轉化率就係咁啦。Facebook 咁而 IG 咧，佢個轉化率咧就係比 Facebook 低嘅，好低喎，低到點咧？低到係大約0.5% 至2%喎，一般嘅轉化率。咁啊點為之優秀啊？原來3% 以上就為之優秀喎，轉化率點解會咁咧？啊，點解 Facebook 個轉化率會係10% 為之高啊？咁樣樣13% 為之優秀咁啊？點解 IG 個轉化率係得0.5% 至2%，而3% 就已經為之優秀喎？冇高嘅喎？點解咧？個原因啊，就係話 Facebook 嗰個盈利類型咧，主要就係透過嗰個貼文嘅資訊，就等啲用戶咧就可以直接點擊個連結，就去到嗰個商家嘅網站，去到直接購物、直接消費嘅。咁而 IG 咧，主要就係透過呢個視聽嘅效果咧，喺呢個貼文上邊咧，就俾啲用戶去收看嘅。咁啊喺呢啲貼文裏邊咧，就從中插播啲廣告去攞盈利嘅。好啦，咁個分別喺邊度？分別咧就係話 Facebook 啊主要用資訊，而 IG 啊主要用視聽效果嘅。咁咧，所以咧 IG 佢嘅轉化率咧係會比 Facebook 低嘅，而亦都因為係咁咧，小獅嘅 Facebook 嘅追蹤人數咧係比 IG 多嘅。
而佢啊亦都係主力喺 Facebook 嗰度出貼嘅。而 IG 嘅出貼呢，係小思嚟講呢，佢只不過係幫自己做下宣傳啊，幫啲客人去賣下廣告咁樣嘅，就唔能夠直接轉化嘅。就算啊 IG 佢個 IG 啊貼文上邊呢有啲連結都好啦，都唔可以直接點擊入去嘅。咁呢個就係IG 去封鎖咗一個直接點擊連結去第三方個網站嗰個功能，就唔俾你哋直接去點去，等佢自己嗰個 IG 嗰啲貼文呢，就全部係集中喺嗰個視覺化嘅效果嘅，就唔會太多資訊嘅貼文呢就出咗嚟嘅，令到 IG 可以營造集中喺一個 view 短片個盈利上邊啦咁樣樣。咁其實係從而呢，令到 IG 咧去定位咗邊啲人佢會睇呢個 IG， 邊啲人係會喺 IG 嗰度出貼咁樣樣。咁所以呢，資訊系嘅 KOL 呢，就通常都會主打 Facebook， 而視覺系嘅 KOL 呢，通常都會主打 IG 嘅。咁其實你可以好容易咁去睇到，譬如你會睇到有啲YouTube 頻道呢，其實佢主打係一啲視聽效果嘅，咁啊好少會喺 Facebook 度出文。就算喺 Facebook 通常都係出啲相啊，一啲好簡單嘅嘢咁樣樣，佢哋通常都係會主打喺 IG 嗰度出貼。咁啊，跟住就會引翻你去翻個 YouTube 嗰度睇啦，咁樣樣，即係可能佢有 YouTube 有條片咁樣樣，有條片10分鐘，咁但係喺 IG 就出大約1分鐘嘅片俾你睇，咁你想睇晒成條咁點啊？撳翻去 YouTube 咁樣樣，咁呢啲就叫視覺系嘅 YouTuber 啦，視覺系嘅 KOL 啦咁樣樣。咁啊，仲有啲咧 KOL 咧，佢直頭就唔會係 YouTube 嘅，即係可能淨係一單張相啊，或者係一條幾秒5秒嘅片咁樣樣。咁譬如你啲所謂嘅 IG 女神啫，就係呢種啦。佢喺 Facebook 嗰度貼相咧，其實係佢嗰個瀏覽嘅人數其實好少嘅，就咁樣樣。咁好啦，按照小思啊 IG 粉絲嗰個人數13萬去到去計啊，咁呢種規模嘅 IG 咧，個商戶大約咧就係願意俾大約1萬蚊咁樣樣去出一個廣告貼。咁當然啦，要睇翻你嗰個 KOL 本身個質素啦。你有13萬唔代表你有呢個可以收到1萬蚊一個廣告貼嘅能力噶嘛。咁你係要睇翻佢嗰個質素喺邊度嚟呢？其實啲商家自己有晒數據嘅。我揾呢個 KOL 呢，去出個 post， 我出咗之後呢，就有1萬蚊生意多咗嘅咁樣樣，但我揾A 就1萬蚊生意多咗，揾B 去出一個廣告 post 咧就多咗5萬蚊生意嘅，揾小思咁樣樣，可能我俾1萬蚊去出一個 post， 可能多咗10萬蚊生意咁樣樣。咁啲商戶啊會自己計到條數底啊，我每次去揾呢個人出 post 嘅時候，我會多咗幾多生意呢？咁樣樣，從而就會影響到佢哋大概知道俾幾多錢呢個 KOL。咁啊，大約啦，呢個規模13萬人數粉絲嘅 IG 嗰個規模去計呢，咁啲商戶大約俾1萬蚊啦。咁我唔知係究竟幾多，咁大約係1萬蚊啦。實際上可能唔止，亦都可能少過，咁大約啦嚇。咁佢一個月呢，大約小思呢一個月呢，大約就出10個廣告貼啦。咁即係話佢 IG 啊，每日呢就為佢帶嚟呢個大約10萬蚊嘅收入啊。咁呢啲粗略估計啦，咁樣樣亦都好進取咁估計。咁啊，佢個 Facebook 嘅追蹤人數呢就49萬人，但係佢每個出貼嘅 like 呢都好低嘅，得100幾十咁樣樣。咁啊，表示咩呢？表示話追蹤人數好多，但實際睇佢嘅貼嘅人數好少，係咪呢？咁樣樣又唔係嘅，因為呢有好多數據其實個商戶都睇唔到嘅，即係呢啲其實係好表面嘅數據嘅，一啲淨係流於表面嘅嗰啲marketing 啊，嗰啲叫做我都唔記得咗個叫咩，即係做 e-commerce 嗰班友啦。咁佢哋會睇到，淨係會睇啲表面數據。你幾多你個 Facebook 幾多人追蹤，你個 YouTube 幾多人訂閱，你個 view 數幾多咁樣樣，咁啊代表你個流量咁啊幾多。咁其實就唔係嘅，並唔係咁樣樣計嘅。咁啊，實際係睇咩呢？就算佢個 Facebook 追蹤人數1000萬都好啦，但係1000萬人裏面冇人睇你個貼，即係冇人去點擊你個貼去睇呢。
都係冇用嘅。咁譬如你1000萬個追蹤，但係得一成功得一個人可以點你嗰個貼嘅連結，然後再去成功去開卡啊，或者開戶啊咁樣，咁都係冇用嘅。咁你個1000萬都係冇用嘅，咁所以唔係咁睇嘅。咁啊，實際上咧可以去睇翻一啲網站嘅統計啊。咁呢啲網站嘅統計又係要科水要俾錢嘅，我梗係唔會科水俾錢啦。咁我梗係揾啲相關人士，佢哋有用開嘅，咁我梗係話喂，幫我急下咁樣。咁啊，以阿小思嚟計咧，佢個 Facebook 流量咧，大約咧就每個月1000次咁樣嘅。咁啊，假設啊，阿小思佢個 Facebook 嘅轉化率咧係屬於優秀級別，有13%，即係話佢嗰個轉化率咧就係每個月啊有1000人啊乘翻13%，即係有83人啊成功經過佢嗰個網站去到去開卡啊、開戶啊、消費啊咁樣嘅。咁啊，一般嘅 KOL 咧成功轉化到去客人嗰個佣金，咁啊大約係幾百至1000不等咁樣。咁啊，假設小思咧，佢每個 case 啊都可以獲得高佣金分成1000蚊，1000蚊其實係好高嘅，即係你對於呢啲咁嘅金融產品去到去睇翻。咁啊，有啲係斷 case 計，有啲係對銀碼計嘅。咁啊，睇翻呢個開卡咧，一定係斷 case 咁計噶啦，咁樣，因為你唔會知道佢究竟經阿小思開卡嗰啲人咧係碌咗幾多錢啊咁樣。譬如佢碌咗100萬都好，咁銀行唔會話俾你知100萬，可能銀行話喂，呢個客碌咗1000蚊啫喎，咁樣你唔知噶嘛。但係有幾多個人經小思去申請信用卡咧，咁樣係會知。咁啊，小思佢自己都會有翻條數喺度嘅。嗱，譬如好似我哋打開小思去 Facebook 裏邊嘅其中一個貼啦，咁呢個係佢嗰個精選貼嚟嘅。咁佢嗰個貼上邊咧就有個連結叫做小思開戶連結咁樣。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會去咗呢個富途牛牛嗰個連結嗰度啊。咁啲人咧就會喺呢個連結嗰度 download 個 apps 啊，打開個 apps 啊，跟住又去開戶啊咁樣。咁佢就從中咧就去俾翻個收翻個佣金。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Facebook 嗰個盈利嗰個能力啦，其中一個啦。咁我哋再睇多啲啦，咁樣睇翻佢呢個小思嘅其中呢個匯豐信用卡。食壽司高達8%咁樣。咁啊，申請個匯豐信用卡啦，佢又有連結嘅喎，有個叫做申請連結嘅喎。咁今次咧一 click 入去咧，就會去咗匯豐嗰個網頁嗰度嘅。如果佢直接轉咗去匯豐個網頁，咁啊，大家可能會話喂，咁匯豐都唔知係究竟係咪經呢個小思嗰度嚟㗎？咁佢可能係啲人直接。去匯豐嗰個網站嗰度嚟，咁佢咪唔知嗰張信用卡究竟係咪小思推介嘅咯，小思介紹嘅咯，咁佢點俾佣金啊？好啦，咁大家睇下個網址嗰度，個網址上面咧，如果係經呢個小思轉過嚟嘅話咧，上邊係多咗好多後邊嘅呢啲咁嘅信息喺度嘅。咁我哋寫網頁嘅時候咧，呢啲咧我哋叫做係 post 或者係叫做 get 嘅信息嚟嘅。咁即係話翻俾個網站知啊，當我 click 呢個立即申請嘅時候呢，我會提交一啲咩資訊去俾個伺服器，而呢啲呢，正正就係代表住係小思佢嗰個獨有嘅一個 ID 啦。咁呢度都睇住啦，叫做CID，咁我唔知佢咩意思啦。咁總之呢抽嘢呢，即係話俾匯豐知呢一張信用卡嘅開戶呢嘅申請呢，係經由小思嗰邊去產生嘅。好啦，咁我點知啊？咁樣，咁我經匯豐嗰個網站直接 click 入去嘅時候呢，佢嗰條 link 呢其實係咁樣嘅，後邊係唔會有一啲參數路徑喺度嘅。咁啊，其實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個分別喺邊度啦。咁我哋去翻小思佢自己個網站嗰度睇啦。嗱，咁啲資訊啊，其實呢，你見到啊個排版呢，係都頗亂嘅嚇，咁我就唔知啲人睇得舒唔舒服啦。咁但係資訊係我覺得係齊嘅，但係佢個排版係好亂嘅。咁我就呢度唔評論啦。咁喺佢個網站上邊嘅貼呢嘅廣告啊，其實都係有同類型嘅 link 喺度嘅。我哋只要一 click 入去呢啲 link 嘅時候呢，
佢就會彈咗去 Facebook， 即刻開咗個 Facebook 出嚟，咁啊話俾你知，你將前往嘅連結位於 Facebook 以外的網絡空間咁樣樣。咁其實都係 Facebook 轉介過去嘅。咁你會見到下邊呢，都會有一抽連結嘅一啲碼啦咁樣樣。呢啲碼正正呢，其實就係話俾對面嗰個網站知，呢一個點擊係經由小師嗰邊轉介過去嘅。咁如果有成功申請呢，就要收翻嗰個佣金咁樣樣啦。咁我哋撳前往連結嘅時候會去咗邊度呢？其實就去咗個商家嗰個網站嗰度。雖然呢個網站都係透過 Facebook 去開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咧，呢個網站係喺 Facebook 嗰個頁面裏邊嘅。即係其實 Facebook 佢有一個功能，就係去顯示商家嘅網站。咁其實都係商家嘅網站嚟嘅啫喎，係冇分別嘅喎。只不過佢係經由 Facebook 裏邊去瀏覽咁解嘅啫，經由 Facebook 呢個界面去瀏覽呢個商家嘅網站。咁樣呢 Facebook 就會知道晒究竟呢一個網站佢係經 Facebook 去轉流嗰個次數啊，嗰個流量係幾多啊？咁樣有幾多個人係經 Facebook 去轉流咗去呢個商家嗰邊嘅。咁 Facebook 咪藉住呢個轉介去扣你嗰個廣告費啦，有個廣告費個廣告費率噶嘛。咁就可能1000點擊1蚊咁樣樣啊，即係個費率都唔同嘅咁樣樣。咁你就從而 Facebook 咪咁樣去賺錢咯。好啦，咁小師點賺錢啊？小師咪就係喺度轉介咗過嚟，啲人一成功申請嘅時候，小師咪收傭咯。呢個正正就係網絡聯盟行銷啦。喺市面上啊，一般透過呢啲聯盟行銷嘅方式去幫商家揾客嚟講呢，咁啊每個 case 大約啦係去到幾百蚊至1000蚊不等，其實即係佣金啦。佢嗰個 Facebook 嘅轉化利潤啊，咁啊即係話咩呢？每個月就係1000蚊乘翻83日，咁啊有13萬一個月啦。咁佢個網站啊，每個月嘅瀏覽人次呢，就大約係5000次左右啦。咁啊，一般自設嘅網站呢，佢嗰個轉化率呢，大約就只有1% 到3% 左右嘅啫。咁啊，5% 為之高，8% 為之優秀。咁啊，假設啊，佢自己嗰個網站嗰個轉化率啊，屬於優秀級別，有8% 咁樣樣。咁即係話，佢嗰個轉化率呢，就係每個月有5000人次乘翻8%，即係等於400人啊。同 Facebook 一樣啦，每個 case 都可以獲得大約1000蚊呢個咁高嘅分成佣金啦。咁佢自己個網站呢嘅轉化利潤呢，就大約係1000蚊乘翻400人，即係話40萬每個月。咁啊，事實上佢個網站上邊嘅連結呢，其實都係連到翻去 Facebook 個商戶嘅連結，然後就去填寫翻啲申請資料啊。咁所以呢，佢個佣金呢就會計翻同 Facebook 嘅轉化率係一樣嘅咁樣樣。咁其實無論佢係 Facebook 定係網站啦，咁呢個佢個每個成功轉發嘅 case 嘅佣金呢，其實係小師佢自己同翻個商戶自己丟翻嚟啦咁樣樣啦。咁啊，例如Trip.com 啊或者 Airbnb 呢啲呢，佢哋個轉化率呢係特別高嘅，因為佢哋係比較一枝獨秀，獨佔咗呢個龍頭啊。咁佢哋個轉化率係為之高嘅。咁而信用卡呢一行呢，小師佢自己本身就已經係一個龍頭嚟嘅。咁所以呢，我哋用一啲比較優秀嘅轉化率同佢計翻呢，都係合理嘅。即係你唔可以諗話佢係一個普通人開嘅自己嘅 blog 嘅網站咁樣樣，咁就唔可以咁計，因為佢自己嗰個網站裏邊嘅資訊呢就特別多，而且都係比較專業少少。我睇過佢個啲資料都好齊全嘅。咁但係有個缺點，佢就係佢自己嗰個排版又唔係咁好嘅，令到呢我哋睇個資訊嘅時候呢係比較凌亂啊。即係我睇落去，哇咁多字嘅，我真係唔想睇嘅大佬。咁但係佢嘅資訊係比較齊全嘅，而你喺其他同類型嘅信用卡比較嘅網站呢，你都揾唔到咁齊全嘅資訊。咁所以呢，佢個網站嗰個類別係屬於行業嘅龍頭級別，都係唔出奇嘅。咁而你講緊啊嗰啲 Trip.com 或者 Airbnb 佢哋嘅轉化率呢係幾多呢？Sorry 唔知啊，你要問翻佢哋先知啊。呢啲咁獨特嘅網站咁樣樣，咁我估佢哋都起碼都有20-30% 嘅。好啦，
根據翻頭先我啱啱所講嘅嗰啲數據啦，佢好進取咁樣樣去計算翻小思每個月嘅收入係幾錢呢？咁啊就咁計啊，佢每個月嘅收入都已經係60幾萬㗎啦。咁啊假設啊，佢每年嘅收入嘅增幅比之前增幅唔係真係加個銀碼嘅增幅係比前一年就按年遞減10% 咁樣樣。咁啊呢13年佢嘅收入係點嘅呢？計翻出嚟，佢呢13年嘅收入大約係咁樣樣嘅。咁大家睇到啊，其實係好合理嘅。佢由13年開始做呢個生意㗎嘛，咁啊做咗10幾年咁樣樣。咁佢第一年我諗佢大約都係呢個咁嘅收入啦，10零萬咁樣樣。咁啊跟住第二年呢，佢見到大約翻倍，咁佢就開始集中喺晒呢個模式去做經營佢嘅生意啦，咁樣樣。咁啊你見到佢嘅個13年嘅總收入呢，估計都有3億3千幾萬嘅咁樣。咁啊唔好計佢之前嗰啲啊，我淨係以2025年咁樣樣去計啊。我就係以2025年好進取咁去計啊，佢都有8000萬收入啊！8000萬收入其實已經夠做按揭嘅咯喎，買個1億3千萬嘅樓。咁我當佢做50%按揭啦，雖然新聞話佢7成按揭咁樣樣，按7成咁樣樣37。咁啊，點解新聞會做37呢？咁啊，其實就應該就查唔到佢做幾多成按揭，因為啲私隱嚟噶嘛。咁啊，只不過係呢新聞去估計呢，佢就做到盡咁樣樣。因為呢啲豪宅呢，其實已經係放寬咗嗰個成數嘅按揭，就去到7成，俾你按7成噶啦咁樣樣。咁啊，假設佢呢層樓當佢做50%按揭，貸款6500萬咁樣樣，分30期，每個月供款大約29萬啊。咁我自己上翻去啲銀行嗰啲乜鬼供款計數機嗰啲去計啦，即係按5成借6500萬，咁佢嗰個分期分30期，咁啊大約係29萬到啦。咁啊以佢60幾萬嘅月入嚟計呢，係過到壓力測試嘅。咁所以其實係好合理地可以計到佢呢，究竟佢係咪真係買得起呢層樓嘅？不過問題係呢，冇人知道佢個聯盟行銷嗰個轉化率呢，實際係幾多？咁啊，以上我講嘅轉化率呢，其實係好進取咁樣去計嘅。咁即係話呢，佢做咗好多嘢。阿小思佢本身做咗好多嘢，去增加佢嗰個轉化率，達到佢優秀個級別。咁啊，例如佢呢就會去親自去寄呢啲超市禮券俾啲 fans 啦，親自去跟進同埋查詢信用卡嗰個取巧嘅項目啦，咁樣樣去做比較啦。咁佢就做足晒嗰啲資料搜集提供好多嘅資訊呢，同埋分析呢，就俾晒嗰啲粉絲去睇啊。咁啊，同埋呢，有傳佢就係24/7工作嘅。即係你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呢？咁啊個轉化率高呢嘅 KOL 同埋轉化率低嘅 KOL 呢個分別呢，其實係好大嘅。咁啊，例如一個 sales 佢每接觸1萬個客呢，先至成功簽到1張單，同埋另一個 sales 佢每接觸到10個客就可以簽到1張單。咁啊，當大家都係接觸到1萬個客嘅時候，咁你話邊個會揾得多啲啦？而事實上佢做嘅嘢呢，的而且確係同其他嘅 KOL 呢係與別不同嘅。咁啊呢個呢，亦都好可能係佢成功增加呢個轉化率嘅手法啦。所以呢，用優秀級別嘅轉化率呢去估算小思佢嗰個轉化率不足為過嘅。咁所以無論佢轉化粉絲去開信用卡定抑或係開投資戶口定抑或係其他消費都好啦，即使佢嗰個平台嘅瀏覽量唔高但係佢嗰個聯盟行銷嘅轉化率呢係屬於優秀級別嘅話，佢嘅收入呢就應該可以買得起呢個1.3億嘅物業嘅。如果你都想有小思呢種吸金嘅能力買過億嘅豪宅，咁不妨試下呢喺個市場裏邊就揾一啲產品出嚟做你嘅聯盟行銷啦。咁要成為呢個聯盟行銷嘅 KOL 呢，就要有以下嘅特質嘅。第一，首先你嘅內容特性呢係屬於大材小用式嘅內容咩叫大材小用呢？咁即係利用你自己嘅大材
喺一啲小產品啊，或者係啲平民嘅產品上邊啊，就俾啲專業嘅評價。咁啊，例如你係一個精算師啊，咁你就去幫人哋啊，將佢哋放上去 Carousell 賣嘅產品呢，就去做一個定價嘅評估。咁啊，從而呢，就將你嗰個定價嘅評估呢，就轉到去呢個 Carousell 嗰度賣。咁啊，成功賣出咗之後呢，Carousell 就會分翻呢個分成俾翻你啊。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屬於大材小用式嘅內容啦。咁啊，再舉多個例子啦。咁啊，例如你係一個設計師啊，咁你就幫一啲人去設計一個partition 嗰個設計。其實你唔係幫人嘅，你只不過係你有一啲 partition 嘅嗰個位嘅設計啦。咁啊，跟住從而咧就將你嘅設計咧就轉流到去一啲家品嘅網站啊。咁啲人咧就成功落單之後咧，個家品網站咧就會分翻啲佣金俾你啊。咁你係一個設計師咁樣樣，咁所以就大材小用啦。你淨係去設計一個 partition，仲唔係大材小用啊？但係成功將啲人咧就去轉到去一啲家品嘅網站咁樣樣。咁啊，再舉多個例子啦。譬如你係一個汽車工程師，咁啊用一個專業嘅角度咧去比較一啲新車同埋二手車，從而將嗰啲人咧就轉到去一個嘅車行啊，或者二手車行啊，咁啊成功賣出咗個車之後呢，車行就會分翻嗰個佣金俾個工程師，就係你啦咁樣樣。咁呢啲呢都係屬於一啲大材小用式嘅內容。咁啊，第二個特質呢，就係話你銷售嘅產品呢，就冇呢個牌照啊或者專業資格嘅限制嘅。咁啊，例如賣樓啊、賣金融產品、賣保險啊等等等等，呢啲呢其實係都需要一啲相關嘅牌照嘅。咁啊，對於銷售嘅過程呢，就係有一啲嚴謹嘅規範啦，同埋有監管嘅。咁所以呢，就唔建議大家去賣呢啲產品啊。咁啊，以免自己去惹到一啲法律訴訟咁樣樣啦，有官司纏身就唔好啦。好，第三個特徵呢，就係你嗰個產品呢，最好就係屬於一個非實體產品。而一啲普通嘅 sales 去賣呢啲產品嘅時候呢，都會有一啲高額嘅佣金嘅。咁啊，例如係咩呢？例如寬頻啊，個電信嗰個服務啊，即係你電話啊、銀行嗰個貸款啊，等等等等等。咁啊，而呢啲產品呢，只要你賣得出嘅話呢，咁嗰個 sales 一般都係會有呢啲高額嘅佣金嘅。而一般呢啲產品嘅佣金呢，都會係講緊一個月嘅服務費啊，或者係交易總金額嘅1% 啊咁樣樣嘅。而點解唔建議去買呢個實體產品呢？咁因為實體產品啊，佢係會涉及到嗰個真實性，而唔係靠文字或者影像啊就可以描述到出嚟，就可以令人知道呢個產品係咩嚟㗎，咁個真實性係點㗎咁樣樣。咁啊，客人嗰個期望呢，同埋實物嘅落差呢，就會比較大。而能夠用文字或者去影像去描述呢個產品嘅話呢，客人啊嗰個期望落差就冇咁大㗎啦。第四個特徵，同類型嘅產品唔係由單一嘅公司供應，而且大多都要係大公司。咁啊，點解呢？因為你個產品啊，如果只係得一兩家公司供應嘅話呢，佢哋根本就唔需要你。例如八達通啊、港鐵月票啊、一啲電力供應啊、煤氣供應啊咁樣樣啦。咁佢哋根本就唔需要你去 sell， 啲人都會去幫襯佢哋嘅。咁啊，而如果供應商呢都係細公司嘅話呢，佢哋對每個成功銷售嘅個案啊，根本就出唔起錢俾 KOL。咁所以呢，呢個特徵呢，大家都要留意啦。第五個特徵啊，你呢個產品呢係需要長期使用，而且係經常更新嘅，咁你先至可以呢去長做長有。如果唔係呢，就算一單俾你賺10萬啊，做完一單就冇啦，咁有鬼用啊！第六個特徵就係話你要呢有實際為 fans 做嘢嘅工作啦，要能夠提供一啲真正幫到粉絲嘅資訊。咁啊，同埋咧，你要對呢個目標嘅產品咧有相當高嘅認識同埋了解啦。咁啊，嗰個資料嘅搜集嘅功夫要做得非常之足。第七個特徵，你要比其他同類型嘅 KOL 咧更用心去做啊。對每個粉絲啊，都要係用心去對待，而唔係淨係話夾硬要佢哋黑 sell 佢哋啊，嚟啊開戶啊，買卡啦出卡啦咁樣嘢，唔係咁樣樣嘅。即係你要做一啲嘢俾人睇到你啊，你係真心㗎喎。我係真心噶。Mary，你要咩我都應承。第八個特徵
就係咧你一定要咧有效咁樣去提高你個轉化率啊。咁啊，例如10個人去睇完你嘅資訊咧，係會有1個人成功轉化到。咁啊，相比起其他單靠業配啊賣下廣告嗰啲 KOL 咧，可能100萬人睇完晒佢哋啲片，睇完晒佢哋啲廣告咧，只係得1個人去會幫襯個商戶嘅啫。即係話嗰個轉化率一定要係提高。如果唔係，你嗰個聯盟營銷嘅生意咧係做唔到出嚟嘅。咁啊，所以咧，我其實係相信小獅佢嗰個轉化率咧係好高，而佢做嘅每一件事咧都係喺度增加緊佢嗰個轉化率嘅。咁啊，如果你能夠喺市場上揾到一樣產品有齊晒上面嘅特徵，而你又做到提升轉化率，做到去優秀級別嘅話呢，其實你都可以去好似小獅咁啊，用過億去買豪宅嘅。而事實上呢，有唔少人呢都係做緊呢類嘅聯盟行銷嘅，只不過佢哋呢就比較低調，冇咁高調咁樣樣去話俾大家知。而無論啊，究竟你係實體店啊，定係網店啊，定係 KOL 都好啦，只要啊你能夠去做啲嘢去提升你嗰個轉化率，一樣都可以為你嗰個業務啊增加可觀嘅收入啊。而一啲降低轉化率嘅嘢呢，就唔好做啦。係啊，冇錯啊，轉化率唔係淨係應用喺呢個 KOL 或者係呢個聯盟行銷噶，唔係淨係講緊係一啲虛擬嘅業務先至係有轉化率噶，實體店都有轉化率噶。咁啊，實體店嘅轉化率係咩呢？即係話你做咗一啲嘢，而去令到一啲人去令到去改觀，增加咗你嗰個人數啊，即係增加咗你個客人。咁咩叫轉化率增加呢？咁啊，即係話啲人啊諗到嗰樣產品就會諗起你，而去你嗰度消費。咁例如壽司郎啊，而家你諗起食壽司呢，其實啲人都會諗起去壽司郎啊。咁佢就即係話已經係成功啊，打入咗去你嘅心裏邊。其實壽司郎啊，佢係做咗好多嘢，令到人哋諗起食壽司就會諗起壽司郎，去壽司郎嗰度消費。呢個呢，就係佢哋成功增加轉化率嘅一啲行動啦，而你睇唔到嘅。咁咩叫轉化率降低呢？啲人諗到嗰樣產品都會諗起你，但係就係諗起咩呢？諗起唔好去你嗰度消費。咁呢啲就叫做降低嗰個轉化率。而降低轉化率嘅行為係啲咩呢？咁啊，例如你一間餐廳啊，我喺一碟飯上面食到有曱甴喎，哇！我仲唔唱衰你啊，大佬，唔煲食環啊，已經算好好噶啦。咁我即刻肯定啊，啲人啊一定係會上網啊出 post 啊，話哇我去咗呢間茶餐廳啊，食到有曱甴啊咁樣樣。咁你個轉化率咪即刻降低咯？啲人一去到你嗰度諗起，哇呢間餐廳早2日食到曱甴，唔去幫襯啊。咁你個轉化率咪低咗啦？啲人行過諗起你間餐廳嘅時候，就會唔去你度消費，你個轉化率咪低咗咯。再講少少例子啦，譬如你呢間餐廳係出名好禮貌嘅，出名係一入到去呀沙馬聲咁樣，啦沙馬聲咁樣去招呼人嘅咁樣樣。咁其實呢個係元綠年代做起嘅，而啦沙馬聲一入去啦沙馬聲咁樣樣。咁佢哋做咗呢樣嘢，咪會成功增加嗰個轉化率咯。即係起碼我入去係你，哇！我一入去你第一刻即刻係好好招呼我，而唔係一入到去話有位你坐啊咁樣樣，唔係咁樣喎。咁其實嗰個一加一減嗰個比較就已經個對比就已經知道咗。咁啊，再例如啦，你啲產品啊或者服務啊，就唔係取巧嘅，真係大件夾抵食嘅咁樣樣，即係唔一定係餐廳啊，可以你買電器都可以係大件夾抵食嘅咁樣樣。咁你個轉化率就一定係會上升嘅。咁好似以前咧，你買電器啦咁樣樣啦，咁啊你嗰啲產品啊，成日都好貴啊。咁例如你去啲風叉啊嗰啲白叉壺啊嗰啲去買咧，啲電器一般都好貴嘅。咁但係有啲人佢都會買喎，點解？因為佢哋會知道啊，佢嗰個貴喺邊度啊。咁產品個平
貴呢，其實係有一定嘅反應嘅，而係反映一啲你睇唔到嘅嘢。咁呢一方面嘅資訊呢，其實我係有個 topic 喺度，咁下次再分享俾大家聽啦。咁啊，話俾你知究竟個價錢貴喺邊度啊，平喺邊度啊？點解嗰啲賣咁平啊？點解嗰啲賣咁貴咁樣？我下次再開一個 topic，再開條片咁樣話俾大家知啦。咁啊，講翻頭先嘅例子先啦。如果你個產品係好取巧嘅咁樣，咁你嗰個轉化率啊，就一定係會下降嘅。啲人幫襯一次就唔會幫襯噶啦，係咪先？咁譬如你嗰碟嘢啊，哇有咩厚切豬扒飯咁樣，但係一打開，喂，得嗰5mm啊，叫厚切豬扒飯啊，1cm 都冇，1cm 都嫌佢薄啦，你仲要5mm咁樣。咁你呢啲呢，就叫做取巧咯，咁樣。咁你譬如去到食一個產品嘅時候呢，哇！你俾出嚟嗰個產品同張相啊爭咁遠嘅，大家天地良心啦，咁多個老闆水貨嚟噶嘛，將就下咯。咁我自殺啦，覺得好似有啲長短手咁。係人都有長短手噶啦，但係都冇話爭咁遠嘅講真。咁點先？即係你話差少少咁啊，都係好似啊咁樣。實物同圖片一定有差別噶。揾咗啲客笨嘅時候呢，啲客呢就唔會再幫襯嘅。所以呢，作為一個商人啊，你以為揾咗個客人笨，其實你係揾緊自己笨。好啦，今集嘅影片呢就到呢一度。中意呢條片內容嘅朋友呢，就俾個 like、訂閱同埋分享。歡迎大家喺呢條影片度下邊留言討論。下次再分享其他話題俾大家。拜拜。